我而家咧就進行緊一個咧就係叫做飲水直接飲水器。咁咧好簡單，之前咧呢度咧就係一個曲嚟嘅啫。咁我做一個三叉，咁啊出一條喉，跟住一個曲，再去一個曲，再上一個曲。目的係乜嘢咧？目的係裝呢一個過濾器。呢個咧就簡單啲嚟講，好簡單嘅，好 basic 嘅過濾器。呢個咧唔可以就咁飲嘅，要煲水，但佢可以過一啲嘅叫做濾水嗰啲咁嘢，即係變咗冇咁漂，有嗰種叫過濾器嘅嘢。啲雜質啊、沙沙石石啊。係啊，冇錯啦。咁呢個咧就係陶瓷過濾器。哦。陶瓷過濾器咧好犀利嘅。係。佢咧就可以就咁開出嚟咧，都可以飲水。美國太空總署都用緊佢嘅。係啊，冇錯啦。美國咧係用緊呢個，仲唔係經常有嘅添。所以咧，我識人就有好彩。你呢個心係咪英國嗰個咩？英國咩地方？上次琴日 Mill 咩？Wilta 嗰度。唔係，McVille 嗰度揾翻嚟嘅。喺英國裏邊咧嗰個穿梭機發射站嗰度。係。咁啊，嗰個附近嗰個發射站裏邊咧有個咁嘅叫嗰個地方叫McVille 嘅地方。係。OK。就係出呢個陶瓷呢個過濾器。係。就咁開出嚟飲咧，就完全咧可以有90%嘅 percent 係 OK 嘅。嗰個說明書即係99.9啊。哦 ，OK 得。係啊。99.9咧，其實我對佢都係有啲爭啲咯。係，OK。即係我都係建議煲水飲係安全過，唔係好飲過你未煲嘅。係。但係呢個咧都係 OK 啦。OK 啦。OK。咁啊，而家嗱，而家好簡單嘅啫，嗱開咗水㗎咯喎。係。嗱就咁啦。未經過剪切，好得。